大家好，我係楊賢。今日咧就重點分享下楊賢學法嘅其中個好重要嘅一個目的啦。我估計呢樣嘢係我自己知道楊賢做緊呢樣嘢之外，我估計係好少人做得到。咁我亦都喺度第一次公開我自己嘅一啲真正學法嘅目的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好早年去民間去揾一啲師傅去學習玄學呢方面嘅知識啦。咁但係好奇怪咧，我喺民間嘅師傅入邊咧，都同佢哋交流，發現好多民間嘅師傅其實佢哋會用好多嘅玄學嘅知識啦去幫你。咁但係當你同佢成為一種師徒關係之後咧，慢慢同佢接得多，你了解咗咧，原來佢哋呢啲師傅啊，係會懂好多法術，只不過我哋比較少人知道嘅。咁其實咧就通常我去民間入邊咧，見好多師傅拎住個包包，咁個包包有好多嗰啲即係玄學嘅嘢啦，如術數啊、擇日啊、命理啊、風水啊，好多嘅。咁但係咧入邊咁多樣嘢入邊咧，其實係有一啲法術嘅嘢。咁我就經常問佢哋啦。咁我話：師傅，你哋學呢啲嘢點解會有加埋啲？咁佢就話最終係咁講，佢話你好多嘅玄學嘅嘢咧，都係知道啲嘢嘅啫。咁但係最終你要解決，你都要用法。咁所以我覺得呢啲民間嘅師傅，其實佢哋解決嘅一種技術就係法啦。咁所以我當時去學咗好多嘅法，咁亦都同唔同嘅師傅去學好多呢方面。咁喺學呢個過程之中咧，其實我覺得會出現好多一啲我自己難以理解嘅問題，例如好多個法本上面嘅符啊、咒啊各方面嘅嘢，其實原來係錯嘅，但係我哋嘅師傅係唔知道啊，因為佢嘅錯繼續錯，因為佢話師傅點教，我就點用，我點抄落嚟咁樣。咁第二樣嘢就係話咧，我自己係有個目標，就係將天下所有嘅法都學晒。當然呢個估計係應該係好難，因為我講嘅天下係指中國大陸之外嚇。咁因為外國可能有外國嘅法啦，係咪先？咁所以就話但係如果要我所以講嘅天下嘅法係指有中文去體現嘅一種法術。咁所以就話咧，我覺得我講天下係冇乜錯嘅。咁既然天下嘅法可以咁講，全部嘅根源其實就係中國大陸嘅啫。咁我可以咁講，自我學好多法之後咧，我就會喺民間不斷去揾。除咗揾師傅之外，其實我揾嘅另一個師傅係乜嘢咧？就係法本啦。咁法本咧係一個保存法術法脈嘅一個重要嘅參考根據嚟。咁其實每個法門咧都有法本嘅。咁但係當然，我哋所謂追求嘅法本係乜嘢？係老嘅法本，而唔係而家手抄。我亦都可以好坦白咁講俾大家聽，大部分而家手抄嘅法本、複印件複印嘅法本，大部分都係錯。因為呢樣嘢抄嘅人會有意抄錯，無意中抄錯都會有。咁所以就話老法本同新法本嘅區別就係老法本相對真實好多嘅，錯嘅機會起碼少好多。同埋呢個抄呢本老法本嘅人，佢唔會呃一個幾十年後唔識佢嘅人，佢冇目的嘛，即係冇意思嘅去呃你。所以我覺得老法本呢個係好真實。咁我喺民間不斷去揾，咁我喺民間去揾呢啲法本嘅同時，就遇上一個情況，就話我聽好多買法本嘅人同我講，佢話：你唔早啲嚟啦，早啲嚟嘅話，我以前大把法本。咁我話：呢啲法本你當時買去邊個？佢話好多韓國嘅日本或者外國人已經動用咗佢哋好多嘅錢，將我哋中國大陸好多嘅老法本已經賣咗去外國。後尾我經過一啲我外國嘅學生響外國嘅圖書館，發現真係有好多呢啲老法本嘅數秒版。咁我就知道佢哋講嘅嘢係真。咁我點辦呢？我覺得咁當然呢啲事已經發生咗廿幾年之前。呢樣事廿幾年之前已經做，咁我就覺得我覺得呢樣嘢係中國嘅文化嘅根，傳統文化嘅根。咁我覺得就應該係保留喺我哋自己個國家，而唔係流傳外國。咁所以就係話我聽到一個好
即係怪嘅一個消息就係話咧，韓國已經申請把風水列入呢個非遺，話係佢哋嘅。而日本咧亦都話佢哋嘅所謂嘅忍術啦，或者佢哋一啲包括東亞或者一啲法術嘅嘢，係個根源係喺你嗰度。咁我覺得呢樣嘢我係唔可以接受。咁後尾我就做一樣嘢，就係話盡我自己嘅能力，動用我自己嘅資金，去不斷去購買呢啲法寶。只要有我就買，只要我能力允許我就買得落嚟。因為只要我買得落嚟，呢樣嘢就唔會流傳咗去外國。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係我學法目的嘅一種推動力嚟嘅啫。我嘅真正學法目的係要將我哋中國嘅呢種傳統嘅法術文化，我哋嘅道法啦，或者我哋嘅正統道教又好，民間法教又好，將呢種文化整理出嚟，係整理。咁你整理係咪要需要好多法本？係咪需要好多唔同門派嘅一啲師傅嘅知識？咁所以你就要不斷去學習。所以隱現學法嘅目的好重要，就係要將我學到咁多嘅法術嘅知識，將佢整理出嚟，讓呢種知識可以流傳落去，唔好俾佢斷。呢個係隱要做。所以我覺得當我學20幾年前去發誓，或者係可以咁講，呢個我個發心咯，係要將中國嘅傳統文化呢種法術易學又好，都將佢整理出嚟，使佢能夠不斷咁流傳落去。呢個係我嘅發心同心願，所以呢個係亦都係我隱現學法嘅一個好重要嘅一種目的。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希望睇到呢個視頻嘅你能夠理解隱現，亦都支持隱現。好，今日就分享到呢度。關注隱現，一個對玄學法術有深刻理解嘅老師。